嗱，大家睇題目都知啦，而家喺倫敦買咗樓咧，大鑊啦，快啲要走啦！啲移英港人咧中咗英國佬嘅圈套啦。嗱，個 Keir Starmer 咧白頭佬咧而家就收檔啦，係咪？咁轉咗嗰個賓含咧，咁啊大家啊真係含啊，真係啊呢個咧仲黐線過呢個白頭佬啊，你鄉下佬嚟嘅。而家咧，佢就要咩啊？打土豪分田地，你班有錢佬死梗啦！即係稍為有錢嘅都死梗啦！佢咧準備遲啲做啦。咁有一個計劃咧就係直接影響每一個揸住英國物業嘅人嘅。咁咧想點咧？佢想廢除咗呢個 Council Tax。Council Tax 係咩咧？就係根據每一間屋咧去收你稅嘅。咁我而家咧我唔收啦，就改做咧。根據你每間屋嘅現值去收稅，即係好似香港交差餉咁啦。咁之前咧佢話唔公平呢個而家新嘅咧就好公平啦。佢工黨咧就乜都叻晒啦咁呢個咧係全部倫敦南部稍為你買間貴少少嘅屋咧，你都賴嘢嘅。如果你喺曼城買咗嗰啲咩 Altrincham 嗰啲咩 Trafford 嗰啲超高嗰啲咧 apartment 70磅、80磅、100萬磅嗰啲 apartment 咧，你又死梗啦！即係越買得貴咧，就越死得快啦。咁首先我哋講解下佢想廢除嗰個咩 Council Tax 係咩嚟先，香港人都唔知咩嚟啊，係咪先？咁呢個 Council Tax 咧係用1991年嘅物業去估價㗎，即係我而家呢間屋咧就計緊咧35年前嗰陣係值幾多錢，咁就係蘇聯咧都仲未解體嘅。咁但係咧就因為有啲升得快，有啲升得慢啊嘛咁所以咧無論你而家間屋係冇升過值20萬磅，定係升到100萬磅咧，即係倫敦嗰啲咧，咁政府咧都仲係用緊你1991年嗰陣個價值嘅估價去收稅嘅。咁呢樣咧佢話哇咁樣好唔 make sense 喎，好離譜喎咁咧。譬如咧，倫敦而家值100萬嘅屋咧，每年嘅 Council Tax 係2000磅。咁咧，英格蘭東北部一間值20-30萬磅嘅屋咧，個 Council Tax 又係2000磅喎。咁所以咧 effective 嘅 tax rate 咧，倫敦咧係0.2%，咁東北咧係0.7%，咁咧差成3倍幾嘅。咁咧就話喂，咁住平屋嗰啲人又交咁多，住貴屋嗰啲人又交咁多，咁咪好唔合理咯咁樣。咁但係你須知咧，個 Council Tax 嘅意思咧，佢係俾個 Council 去運作嘅。咁你每一個 Council，你收垃圾又係請2個人，我呢度收垃圾又係請2個人，咁2個人嘅人工咪就係咁多咯，係咪？咁所以你個 Council 有幾多錢需要運作，咁你咪收幾多錢咯。咁而其實咧，所有破產嗰啲 Council 咧都係工黨搞出嚟嘅，就根本就係你班友咧亂咁使錢，咁搞到 Council 破產。咁而家又要收多啲稅，咁咧就話喂，你呢邊呢個貴咗，需要收多啲喎。咁其實你一個即係好似沙田區同埋中環區咁樣，灣仔區咁樣，你都係要100個政府人員去運作嘅啫嘛。你收垃圾，你每一間屋咪掟一包垃圾出嚟咯，係咪？咁所以大家收一樣價錢，其實係又好合理嘅喎。調翻轉講，你話而家我間屋貴咗，唔通我掉多啲垃圾出嚟咩？又唔係喎。咁點樣唔合理咧？咁 anyway， 總之阿賓含佢話唔合理咧，就唔合理啦。咁佢想點改咧？咁咧我唔收 Council Tax， 唔收呢個 Stamp Duty 印花稅啦。買樓嗰陣直接咧收你市值 0.48% 一年啦咁樣。喂，咁但係如果啱啱買樓冇耐，啱啱交完 Stamp Duty 嗰啲人，你而家又話唔收啦，咁我咪即係交2次係嘛？咁所以呢啲嘢咧，佢哋講咗就啱噶啦咁如果係你買投資嘅第2間或者海外業主或者冇人住咧，你死梗啦即係你有錢剩啦，買投資係咪？收你 double 係收0.96% 一年，即係你間屋100萬磅，每年就收你1萬磅淨係扣你1%，哇咁都好金喎。咁我不如買美股啦，黐線係嘛？即係我都冇賺過錢，都有賺過錢，因為你放租嘛。但係放租嗰邊佢就照收你嗰個咁嘅 income tax 即係你收個租，另外收你稅啦。收完稅之後，另外又要再收多1% 稅，即係萬稅萬稅萬萬稅
嗱，你咪同我一樣，而家嚿暫時唔喐嘅錢放咗喺傳統銀行戶口咧，可能出咗嚟未使啦。呢排喺股票賺咗套現喎，一年咧得0.5% 利息，即係輸通脹咧都輸到暈低嘅。咁我咪擺定期啦。嗱，問題咧，香港銀行嘅定存息口跌翻晒啦，得翻2厘左右，又要限時限刻，又要鎖1年，又要10萬8萬先有得玩，提早取消，仲要罰息添啊！咁所以我自己研究過咧，點樣處理呢嚿錢咧係最好啦。嗱，Syfe 咧係 SFC 嘅持牌數碼財富管理平台，佢有2件工具咧，啱啱對應呢個閒置嘅現金嘅。如果佢隨時攞翻出嚟用嘅話咧，靈活寶佢入邊咧用貨幣市場基金啊，喺目標息口咧依然係遠高於頭先講嗰啲活期啊。嗱，每日計息，隨時提取，冇罰息，要用嗰日咧係即刻攞得翻出嚟啊！如果啲錢未來幾個月唔會喐嘅，咁啊定息寶佢幫你鎖定一個固定息口，有唔同年期揀，因為佢用機構級嘅層面去議價咧，息率咧係比一本零售銀行嘅定期更加具競爭力嘅。最正咧就係冇最低存款要求喎，唔使數齊10萬8萬先開始啊，幾千蚊都做得㗎。咁喺個 app 嗰度坐屋企咧，開戶就搞掂噶啦，唔使去分行，唔使排隊，5分鐘快過6杯麵。嗱，咁講開又講咧，如果你諗深一層，唔止淨係諗住拍嗰個閒錢嘅，係想每個月有被動現金流，Syfe 咧就有收息寶系列同埋收息寶 Max， 係月派息嘅多元資產組合。合作伙伴咧包括 PIMCO 啦、BlackRock 啦同埋 JP Morgan 嘅。有興趣咧可以上 Syfe 嗰個官網嗰度了解啦。嗱，透過呢個 description box 下邊嘅連結開戶咧，新存款維持指定日數咧，就可以攞到呢個現金獎賞啦。1萬蚊存款就有400蚊，10萬咧就有800蚊，50萬咧就有2000蚊，100萬以上咧2500蚊嘅。維持期方面咧，定息寶同靈活寶呢啲現金管理組合咧就120日，其他組合咧就60日。完整條款咧睇下邊連結啦咁最後聲明咧，我哋以上片段咧係 Syfe 嘅商業合作推廣，投資涉及風險，基金價格可升可跌，過往嘅表現咧並非未來嘅指引，所有息率同埋派息目標咧均非保證，內容只供參考，並非個人投資建議，詳情咧以 Syfe 嘅官方文件為準。咁有北部270K 一間屋咧，咁而家 Council Tax 係1800磅啦，咁賓咸嗰個咧就係270K 乘0.48，咁咧就變咗1296喎。平咗500磅喎，好開心啊！咁佢咧就變多咗票啦哇！嗰啲人賓咸做得好，工黨做得好，我哋投你票啦。咁其實佢都係想咁啫。嗱，咁倫敦中價啲啦，50-60萬磅嗰啲咧，咁而家咧就係1800啦咁56萬磅乘0.48%咧就係2688，咁貴咗貴咗888，嗰邊交少咗就係呢邊交多咗啦。咁如果你買貴樓你死梗啦。如果你間屋係100萬磅嘅，咁而家都係2000磅啦。咁賓咸就話咧100萬乘0.48就收4800磅，double 有多唔該，2000變4800，你大把錢啊嘛，係咪？都不差錢啦，係咪？咁你交俾我啦。如果你再買啲超豪宅咧，你就大件事啦。200萬磅嘅，而家2500，咁賓咸就話咧200萬乘0.48，9600，哇加咗成4倍，2500加到差唔多1萬啦，即係咧普通人住嗰啲咧就平咗，你倫敦嗰啲有錢嗰啲咧，或者其他地方曼城有錢嗰啲啦，總之你間屋越貴咧就收得越多，咁計嗰條數咧，原來咧77% 嘅英國家庭咧都係交少咗㗎，咁主要都係北部中部總之距離鄉下嗰啲啦，咁多啲票啦，77% 人都會投我票啦。佢哋覺得因為幫佢平少少咧，就會投佢票啦。咁咧，另外嗰啲所有嘢嗰啲而家示威到黐線嗰啲咧，工黨俾人踩到地底嚟嗰啲咧，佢減少少啲人就會投我噶啦。咁佢覺得就係咁啦，所以佢就要喺呢度加翻你倫敦啦。就係最搞笑咧，係倫敦嗰班傻人咧。係工黨嘅大本營嚟，我唔知點解你睇下地圖咧，倫敦全部都投工黨嘅，嗰班白痴嚟嘅。咁而家咧工黨就要懲罰你哋，因為你投佢嘛，佢咪要懲罰你咯。咁加咗稅之後又點啫？加稅之後係大件事
個樓價會跌嘅喎。咁根據嗰啲美國聯儲局Minneapolis 嘅聯儲局咧計過咧，如果 property tax rate 加1倍咧，樓價會跌20%喎。而家唔係加倍而家咧係加0.2%啫。咁所以咧個樓價咧係大約會跌2.7%到啦，咁樣。咁點解會跌啊？咁因為我而家買一間屋啊嘛，係咪？咁我以後每年都要交多啲稅喎。咁我梗係計翻落去你嗰個 return rate 嗰度啊，即係我如果我買做投資，咁你個 return rate 低咗0.2%，咁我咪個買價都要低咗咯。如果唔係，我不如去買 QQQ 啦，去買美國指數啦，係咪？因為你個回報率低咗咧，咁你個價值就自然要低咗噶啦，咁我啲專家計過咧，如果你倫敦一間70萬磅嘅屋，咁個 council tax 個 rate 咧由0.27%跳到0.48%咧，即係加0.21啦。咁咧就等於跌咗2萬至27000磅啦。如果你係第二間嘅咧，咁因為 double 嘛，就即係加0.7%。咁所以咧就會跌5萬磅至到7萬磅，即係所有投資向嘅人咧就願意出少5萬磅至7萬磅啦，即係唔係自住喎，因為我係嚟投資啊嘛。總之個回報率跌咗，我就唔會俾啲5萬磅出去嗱咁所以你猜翻勻，有啲投資，有啲自己住咧24000同埋5萬，咁即係平均要跌3萬幾啦，係咪？咁一個70萬磅屋咧，咁無啦啦跌咗5%啦，起碼咁呢單嘢係幾時會發生咧？係咪聽日會發生咧？定阿賓含下個月上台咧即刻發生咧？我唔係，係最快咧2029年大選後先實施。咁唔使驚啦，佢輸梗啦。咁但係咧，英國最大嘅私人律師行 Witfast 咧就話咧，喂，如果佢講得出嚟咧，呢個加稅嘅 factor 咧，而家就已經會開始 reflect 噶啦。因為啲人知道你之後會加稅，咁我而家就唔會買定，因為我之後要交嘛。咁我而家就唔買啦，你當我傻嘅咩？或者我而家就壓定你價先啦，所以咧唔係2029年先跌價嘅，係而家由呢日開始去到2029年咧，慢慢會 price in 落去你呢層樓嗰度噶啦。咁啲移英港人主要係買咩啊？咁根據統計咧，2020年至2021年咧，香港人喺倫敦買咗1932間物業，總值咧接近係10億磅喎！哇，咁黐線！原來佢真係嗌啲香港人嚟就咁掟咗10億磅，即係100億港紙俾佢嘅，淨係買樓。平均咧大量咧係50萬磅至100萬磅嘅屋嘅，咁所以咧你香港人咧喺倫敦買樓全部直接中槍。如果你喺曼城嗰度咧，都買翻我上次去睇嗰個嗰座好靚嘅樓嗰度咧，都撞到好多香港人㗎。嗰度咧買 apartment 都80萬磅、800萬港紙啊，嗰啲都瀨晒嘢。或者咧去嗰啲 Altrincham 嗰啲咧，曼城最靚嗰個區、最貴嗰個區 Grammar School 個區咧，全部都係50萬磅樓上嘅，全部都中晒啦我哋計一計數，如果你香港人嚟倫敦2020年、2021年買一單50萬磅，即係500萬港紙嘅倫敦嘅2房嘅 flat 咧，咁你就輸得最慘烈啦。因為咧，倫敦嘅 flat 咧係5年冇升過嘅，仲要跌咗1%。如果你買屋咧，佢平均升咗20%，但係買 flat 咧係仲要跌添，即係你50萬磅已經跌咗5000磅啦。變咗495000啦，咁佢改完呢個稅制之後，我哋頭先話再跌多5%嘛，係咪？咁咧又唔見咗25000磅咯，即係唔見咗3萬磅咯，加埋咁另外咧呢期咧而家咧，你記唔記得當年咧係超低息2厘嘅，而家變咗5厘幾息啊嘛，咁每個月咧係要供多567磅啊，淨係供息，因為個按揭利率升咗咁如果扣埋啲佣金啊、律師費啊、雜費啊，咁埋單咧，大約咧你唔見咗5萬磅左右啦，即係 total 呢5年咧，你係跌咗10% 到啦點解跌咁多咧？因為除咗呢個 council tax 之外咧，之前已經係
咁啊打地主打咗一鑊㗎啦，就係搞咗個叫 Renters Right Act Renters Reform Bill 啊，就係咧嗰啲出租物業咧就整咗好多限制落去，限住啲業主，咁咧就 favor 啲租客嘅，咁咧整好多業主咧就即刻話大逃亡啊，因為計完條數之後咧，佢哋原本可能仲有幾百磅債嘅，咁之後咧係加咗好多條款之後咧，又唔准轉租客啊，又成日又唔可以亂咁加租啊，又唔可以請呢個租客走啊，咁樣咧係扣完之後咧，好多咧業主咧，哇原來都翻得200磅剩嘅啫喎嚇。今年最新出爐嘅調查咧，有30% 嘅出租業主咧，打算賣晒佢所有手上面所有嘅出租物業，接近40%咧就話，因為呢個 Renters Right Act 咧加速佢哋離場啊！呢啲小業主咧，唉，我都唔玩啦，即係冇錢賺，你又搞咁多嘢，我不如咧攞佢嚿錢去買美股好過真係。另外咧，頭先講到，喂，如果你買屋仔咧，係升咗18%，你哇好開心啊，升咗18%，啊你唔好以為賺咗，帳面上好似升咗，但係其實事實上咧係呢5年嚟咧，2020年去到今日咧，英國物價咧係升咗29%，嚇，5年升咗30%喎，我其實都好多啊，咁如果計埋通脹之後咧，佢嗰邊係賺18至20。通脹係29，即係其實兩頭夾埋咧，你嘅購買力咧係跌咗9%，即係你當初100蚊買到嘅牛奶、芝士、麵包咧，而家係需要129蚊先買到。咁如果你乜都冇，毛都冇條咧，你慘啦！即係你出嗰份糧咧，一樣係出翻嗰份糧咧。如果冇加人工咧，你係唔見咗30%，得翻70蚊。而家129蚊嘅嘢，原本你嗰袋嘢100蚊買到，而家129蚊先買到，但係你出糧都係得100蚊，咁你仲慘。咁如果你間屋咧，佢而家變咗120蚊，但係都仲係輸緊9%嘅嚇。咁所以你知點解香港同埋英國咧，好多人都話：喂，點解越嚟越窮啊？因為啲通脹咧就係最恐怖嘅隱形稅項，嗰啲政府咧瘋狂喺度印銀紙咧，搞啲通脹係咁升啦嚇。其實你揸佢嚿錢咧，你冇賺唔到30%， 5年加埋賺唔到30%，你已經係蝕緊錢㗎啦。如果你又做按揭，仲大鑊嚇。喂，阿經紀咧就話：喂，阿業主層樓升咗咯，好開心喎，有冇諗住買啊？咁樣，但係咧銀行轉頭打俾你，阿業主啱啱嗰5年按揭到期咯喎，有冇諗住續期啊？而家加咗喎。如果咧你問銀行借咗42萬磅咧，我頭先計過啊，咁咧係2厘息，去到5.5厘咧，你要加多600磅，即係6000蚊港紙一個月嘅嚇。咁所以你又知點解香港咧同埋英國咧嗰啲消費咧都咁差啦？因為喂借400零萬港紙啫嘛，每個月唔見咗6000蚊喎。即係成年加埋啦，唔見咗7萬蚊。呢7萬蚊咧就係出街食飯啊、買嘢啊、去旅行啊、消費嘅錢嚟啊。咁如果無論香港定英國咧，個個都冇咗呢7萬蚊嚇。喂，我真係慳住使喎，今晚都係翻屋企食喎。嗱，如果你英國自住嘅話咧，咁自住都要有層樓住㗎，咁啊爭少少，唔係爭好遠都冇辦法啦。如果你係5年前屎忽痕走嚟英國買咗層樓，投資收租嘅咧，你真係要諗清楚啦之後咧，佢加稅加幾倍隨時。另外你收租嗰邊咧，又多諸多挑剔咁另外如果你真係話，喂，我攞咗5年嗰個 ILR 咯喎，加1之後咧，即係大半年之後，我就可以翻香港噶啦，回流噶啦咁咧英國層樓攞嚟放租咧，咁話英國層樓攞嚟放租咧，你又諗清楚，因為你自己住咗6年咧，係唔使計呢個 capital gain tax 嘅，即係頭先升嗰20% 咧，你可以自己袋收落袋嘅。如果你開始放租咧，佢就會開始同你計翻嗰20%政府同你分身家噶啦又，咁所以咧你就要諗清楚，如果你真係唔喺度長住咧。長住冇辦法啦，總要有間屋住㗎嘛，係咪？如果你唔長住嘅咧，咁你諗清楚你嚿錢係咪真係擺英國繼續俾佢強姦啦？不過 anyway
而家照估計咧，2029年工黨繼續選得到嘅機會咧，都非常渺茫嘅。咁但係呢啲嘢好難講噶，係咪？即係我哋見到有咩咧，就做定先啦，嚇。咁而家趁未有人咁多人知道嘅時候咧，咁你就要諗清楚會唔會提前冇話提前啦，係而家買啊，之後會用低啲價去賣出去啦，咁大家自己諗清楚。咁就咁多啦，你哋會點做咧？你哋會買多層，繼續自己住，話都係唔好啦，過和青都係攞錢走啦。咁下邊留言啦，like 啦，訂閱我哋頻道啦，同埋分享俾朋友睇啦，係咁多。